哇，原來可以自己從港交所揾數據出嚟，做出同富途牛牛一樣嘅牛熊證街貨分佈圖㗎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oseph。唔知大家有冇投資開港股呢？好多人投資港股都會參考下牛熊證街貨比例，覺得佢係一個散戶指標。股市呢係一個散戶未割韭菜嘅地方。如果同散戶行相反方向呢，好多時都會有利可圖。出面有好多網站或者係 App 都會睇到牛熊證街貨比例嘅。有啲咧仲會直接用相對嘅恒指張數去做一個比較，好似富途牛牛咁樣，可以比較得更加準確。但係呢，淨係睇圖表，攞唔到背後嘅數據去分析，功效便會大打折扣。今集我哋一齊去睇下點樣可以自己 DIY 去做出同坊間平台一樣嘅牛熊證分佈圖，然後攞埋背後嘅數據再去分析，睇下會唔會有新嘅發現。大家如果想攞牛熊證嘅 raw data 啦，咁其實我哋可以去香港交易所個網站啦，咁佢咧就會有所有 historical data 歷史嘅數據，係啦，每一個月都有嘅，咁又有一年，咁每一個交易日咧，佢都會有相關嘅牛熊證嘅數據，係啦，俾大家去下載嘅。咁咧佢哋係一個 zip 嘅檔案嚟嘅。即係每一個月份其實都有一個 zip 嘅，每一個月都有一個 zip 嘅檔案。咁下載完之後咧，我哋要解壓咗咧，其實係一個 CSV 嘅檔案，係啦。咁例如如果係5月份嘅牛熊證，咁佢就會係寫住 CBC05。咁咧佢裡面咧有幾個數據我哋會用到嘅今次。咁最主要就係trade day，trade day 其實就係睇翻佢咩日子有交易，然後咧我哋就要對比翻咧，佢有一個叫做最後嘅交易日嘅，係啦，最後嘅交易日。如果個 trade day 係喺呢個即係同最後交易日一樣咧，咁其實嗰個牛熊證已經 expire 咗，咁我哋咧即係過咗期咧，咁我哋就唔會用佢嘅。嗱，咁另外咧，我哋就要睇翻一個兌換比率啦，咁去計翻呢個恒指相對嘅張數嘅。另外咧，我哋要睇翻佢 underlying 嘅資產，咁我哋今次淨係睇恒指，咁就睇翻恒指啦。咁其實散戶可能對其他納指啊、道指啊嗰啲諗法咧，其實我哋都可以嘗試去分析嘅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次個例子就先做咗恒指先，另外咧就要睇翻佢其實係買牛定係買熊嘅。係啦，咁呢幾樣數據我哋可以去分析咗先。至於其他一啲數據啊，咁有機會我哋可以再去進一步再分析嘅。咁呢個就係牛熊證嘅 raw data，咁我哋就要先去做咗整理先。咁而家嚟到第二步，當我哋知道咗我哋嘅 raw data 其實係點樣攞之後咧，咁其實我哋就可以去編寫程式㗎啦。咁因為坊間嘅牛熊證街貨比例啊，嗰啲資料其實都係喺港交所嗰度攞嘅，即係同一個資料來源去攞嘅。咁所以我哋咧理論上咧用翻嗰一 set 嘅資料都可以做到同我哋一樣嘅數據分析嘅。咁而且我哋仲可以自己可以將個數據攞到手去做其他分析，或者之後會做一啲backtest 啊或者嗰樣嘢。咁咧，我哋今次咧就會喺個 collab 嗰度去編寫呢個程式嘅。咁呢個 collab 咧，咁個程式我哋都會去免費咁樣去 share 俾大家。咁所以其實大家咧直接根據我哋 collab 嗰條 link 咧，其實就可以睇到成個程式點樣運作嘅。係啦，咁不過呢度都想即係同大家去講解下，即係成個程式我哋個背後個邏輯係點樣樣。咁當中其實有啲編寫咧，我哋都有揾AI 嗰啲去幫手去寫一寫嘅，係啦，咁可以去加快嗰個開發個流程。咁如果例如你哋有啲碼咁樣想去改咧，咁其實都可以叫 AI 去幫你去修改嗰啲程式嘅。咁但係當然背後咧，你即係要知道其實背後個原理係點樣樣，就會可以落 prompt 俾 AI 嗰陣時落得清楚啲。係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哋講一講先。嗱，我哋咧首先咧會用 Python 寫啦，我哋係啦，咁咧喺我哋類似用呢個Python 嘅 Jupyter Notebook 咧，咁個形式係一格格咁樣
去寫嘅。咁大家開咗呢一個咁樣嘅 collab 呢個 file 之後咧，其實係可以 run 嘅。咁我哋例如先 run 咗第一個先，係啦。咁咧其實第一個嗰個script 嘅目的係啲咩咧？其實就喺港交所，我哋寫個 function 啦，喺個港交所嗰度去攞個資料。咁個月份係1至12個月啦，係啦。咁攞1年嘅數據啦，因為佢哋個網站其實都係得1年嘅數據。係啦，咁攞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去解壓。咁咧解壓完之後咧，當中我哋最後嗰3項會唔要嘅每一個 CSV file 係啦，因為如果你睇翻佢哋個 CSV file 咧，最後嗰3項其實係一啲文字嚟嘅，咁唔係數據，咁我哋嗰3項就唔要。咁我哋整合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去合併，係啦，合併所有嘅 CSV 為一個 file 嘅，係啦，咁合併完之後咧，咁佢就會去即係將嗰啲十二個 CSV 啦組合成為一個 file，咁佢就會 show 翻啲項，係啦，咁呢度你見到有嘢出就 OK 噶啦，係啦，咁之後咧我哋咧就去下一個 script 啦，下一個 script 咧其實咧我哋咧就將我哋想要嘅 column 啦，例如係牛定係熊嘅，會攞出嚟，咁咧會做少少整理嘅。係啦，咁呢個係慣常動作，咁唔做都冇乜大問題嘅。我見佢哋家格式都清楚，不過做咗就會好啲啦。咁佢就會幫佢即係如果佢前後唔想打錯咗有空格啊，咁嗰啲佢都會幫你去整合翻，係啦，咁即係整理翻啦。可能淨係熊或者牛咁樣會寫清楚啲。咁咧另外啦，就頭先講過，我哋如果係一啲過期嘅數據，我哋係會唔要嘅。係啦，之後咧就我哋將嗰個 trade day 就轉翻做一啲啱嘅格式，係啦，就方便我哋之後同嗰啲恆指啊嗰啲去做翻個對比。咁另外咧，我哋有個兌換比率，兌換比率咧，我哋就除翻100啦，係乘翻2，咁就對翻嗰個張數，係啦，即係買賣嘅張數。咁另外咧就係啦，即係做完上面啲嘢之後咧，其實我哋就將佢 group 埋一齊就 OK 噶啦，係 group 埋一齊。咁咧 group 完之後咧，我哋見到其實每一個日子啦，係啦，每一個日子佢牛同熊嘅張數咧，即係相對於恒指嘅張數，佢會寫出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會去做一個先 plot 個簡單嘅 graph 先，係啦。咁咧，例如而家 plot 咗個 graph 啦，咁藍色呢條線咧就係牛，係啦，即係個張數啦。咁呢個橙色嘅就係熊嘅張數。咁而從而我哋咧就可以咧去計個比例出嚟嘅，係啦，計個比例出嚟係啦，同埋想對翻嗰個恆指個走勢。咁呢一度咧，我哋就會用翻Yahoo Finance 個 package，呢個係免費嘅，就可以喺 Yahoo 度咧攞翻恆指嘅資料出嚟。係啦，呢度有個要注意嘅地方啦，就係如果你係用緊呢個，呢度有個少少要注意嘅地方。如果你 WiFi Lens 本身未 upgrade 嘅話咧，其實要行呢一句嘅，行呢一句 upgrade 係啦，就係因為WiFi Lens 咧預設咗喺 Collab 咧都係行緊舊版嘅。係啦，咁如果係用舊版嘅 WiFi Lens 咧，佢攞即係喺 Yahoo 嗰度攞資料係攞唔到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就要行一句咯。行完一句之後，佢會叫你 restart 個 session，係啦，你可以直接行得㗎啦。咁行完之後咧 restart 咗 session，咁一般我就行完之後撳咗 restart session，或者直接開個新 tab 啦，就重新開多次啲頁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啊當裝咗呢一個程式喺個 Collab 嗰度，係啦，咁就裝完之後啦，咁我哋就可以繼續係啦，繼續去下一步。咁咧呢一個咧，我哋就係去攞翻頭先我哋嘅數據啦，再加埋我哋喺 Yahoo 嗰度去 download 咗個數據，係啦。咁我哋開始日期咧就係喺頭先我哋牛熊證嗰個 raw data 裏面第一日啦，咁同埋去到最後嗰日嘅，係啦。咁我哋攞咗落嚟，咁我哋就之後就對齊翻個日期啦。然後就可以畫㗎啦。咁顏色呢啲你哋可以自己去調啦。咁畫完之後咧，呢個咧就可以睇到，其實而家牛熊證個比例，例如呢啲好尖嘅，即係好多散戶睇好，咁所以咧牛仔嘅比例就比熊仔多好多，係啦。咁如果嚟相反好低嘅話咧，咁咧就多啲人買熊嘅。咁就從呢幅圖睇到啦，如果真係去到好極端嘅例子咧，就個市可能好快就會回落，因為啲散戶睇得太好啦。
咁當然呢個唔係必定嘅，即係有幾次都係啦，即係可能呢啲位呢啲散戶比較睇好嘅，係啦，咁即係相對高位啦，咁就之後回落機會比較大，係啦，咁但係當然即係冇咁簡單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咁但係如果去到極端嘅位咧，咁係有參考價值嘅。嗱，咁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再做下一啲其他分析，係啦，咁我哋就去睇翻呢度慢慢講先，係啦，我哋頭先就講過，其實我哋想做翻好似富途牛牛或者其他平台一樣嘅牛熊證嘅比例圖，咁咧呢度咧有個 script 就可以大家去參考下嘅，係啦，呢個就比較長少少，嗱咁最主要咧都係我哋將牛同熊嘅數加埋，係啦，之後咧我哋就分咗一個 graph 啦，係啦，咁咧就左右兩邊嘅，係啦，咁咧我哋或者碌落去下面啦。係啦，因為呢個比較長喎，正正係啦。咁咧，我哋就分咗兩邊。咁咧呢度咧，我哋就可以去睇到，例如呢一日5月8號可以自己加日期嘅，係啦。咁例如5月8號嘅，咁就紅多啲佔嘅比例，咁之後就牛多啲，係啦。咁58.66，咁之後咧紅就少啲，係啦。咁就下面呢啲就係每一個 sector。係啦，咁你可以自己劃分嘅，呢度上面咧可以自己劃分做即係想出咩係啦，想睇咩 range，然後就幾多係啦，幾多點為一橛咁樣，咁可以自己去分嘅，係啦。呢一個我哋就未去好深究住，係啦，今集係咁呢一 part 其實都有用嘅，即係喺唔同嘅價錢。係啦，咁即係嗰啲打靶位啦，咁其實係可以做好多唔同嘅分析嘅，即係可能最痛嘅位喺邊一度啊，咁樣，咁就可以去做一啲分析嘅，係啦。不過暫時我哋就先聚焦喺呢個牛熊比例度先。係啦，咁喺呢個牛熊比例嗰度咧，其實我哋可以對翻可以睇翻其實我哋用翻牛嚟睇啦。咁如果例如5月8號嘅，咁其實牛證係58.65啦，係啦，咁可能四捨比例嘅計法有少少唔同，我哋呢度就58.66啦，咁熊證就41.35啦，咁佢都係 match 翻嘅。咁我哋呢個咧比牛嗰啲好就係因為數據係我哋自己噶嘛，咁我哋就可以睇翻好耐之前都得嘅，係啦，咁但係我哋為咗驗證，我哋就驗證一啲牛有嘅日期啦，例如5月7號，咁我哋就睇翻牛嘅5月7號啦，5月7號係啦，咁都係61.21 38.79。一樣嘅38.79，咁就驗證多一日啦。5月6號，咁咧就5月6號就呢度啦，係啦，咁都係一樣啦，係啦 match 翻嘅，係啦。不過牛佢個日期係比較有限嘅，即係去到4月23，係啦，咁就會少過我哋，因為我哋係成年嘅，即係總之有，即係港交所爬到落嚟有，咁我哋就有啦。咁當然如果有啲同學仔中意儲嘅，係啦，咁可以不斷嘈落去都得嘅，係啦，因為佢每一個月就會即係佢最多港交所最多儲12個月噶嘛，係啦，咁如果需要嘅就自己慢慢儲低佢啦。咁儲完之後啦，咁計完數係啦，咁我哋就做一啲少少嘅 analysis 啦，分析下啦，咁咧就睇下其實佢哋背後有冇啲相關先，係啦，咁例如假設我哋想去睇翻，如果佢係牛仔多啲，係啦，或者熊仔多啲嘅，咁對嗰日嘅開市同收市有冇啟示咧？即係其實開市價同收市價比係升多啊，定係跌多咧？即係出陽燭定陰燭多咧？係啦，我哋就可以做一個 correlation 去相關嘅。咁呢度咧就見到係-0.43，咁佢個關係比例都唔算好高，咁但係都有少少啟示嘅，即係如果當日係多啲人去買牛嘅話咧，咁佢呢個係相反啦，咁就係跌嘅機會係大少少嘅，係啦，因為佢係負嘅關係比例去大少少，係啦，咁但係呢一個咧睇法咧係即係呢個分析係有少少 insight 啦，咁但係實質用咧就用唔到嘅，係啦，因為當日嘅牛熊比例咧係要收市後我哋先知嘅，咁所以呢個其實我哋係可以唔需要理，
咁但係大概睇一睇係咩關係就 OK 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能再做下嗱。今次我哋就睇咁，如果牛熊比例我哋係嗰日收市有啦嘛。咁如果係嗰日收市嘅牛熊比例，再去估聽日即係第二日嘅 close 減 open 嗰個相關係數，咁會唔會係有關聯咧？咁我哋就又再試下啦。咁就計出嚟係啦，就係-0.2，咁即係都有少少關係係啦。咁都係反向多嘅係啦。咁但係就唔算話好高。咁所以如果直接用呢個去做投資咧，咁就值博率唔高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咁佢呢度講係-0.2咧，但係我哋就未做其他比較多少少嘅 backtest 嘅係啦。即係例如佢會唔會佢雖然負數，但係會唔會佢每一次負可能係嗰個點數好多咧？係啦，即係可能佢最後如果做咗 backtest 出嚟，可能個回報係唔錯嘅喎，有機會係啦。咁呢個係要再計先知嘅，因為而家我哋呢度純粹係講個即係佢係開市，即係嗰日出陰燭定陽燭嘅比例啫，係啦。咁實質嗰個回報咧係要再計嘅，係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再去做多個 testing 啦。咁咧今次咧，我哋就係試下用前一日同埋琴日係啦。咁佢哋同埋去今日嗰個相關個係數係啦。咁都發覺咧係唔算話好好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就可能喺度諗啦，因為我哋而家呢一個牛熊比例咧，我哋冇分冇做一啲 threshold，即係冇做一啲界限啦，係即係冇做一啲 filter 或者叫係冇做過濾，咁咧變咗佢可能牛熊比例咧係唔係好 extreme 嘅，即係唔係好有啟發性，我哋都咁樣計落去，咁變咗嗰個correlation 唔夠明顯。咁我哋今次咧，我哋最後啦做埋呢個啦。咁我哋咧今次試下，如果佢牛熊比例咧係超過0.5嘅，係啦，即係比較係極端少少嘅，係啦。咁可能即係可能前日同埋琴日同埋前日比係哇真係變咗好多喎，即係牛熊比例嗰度。咁我哋就今日即刻去，因為我哋前日同埋琴日嘅相距我哋已經知㗎啦嘛，即係喺今日開始之前係啦。咁我哋咧就睇下，如果係用琴日同前日嗰個相距，然後喺今日嗰度可唔可以有 predict 咧？即係睇下開市係升定跌多咧。咁我哋咧就計完之後咧就發覺，唔錯喎，今次即係雖然一年可能得個8次，但係嗰個機會咧係好高嘅，即係去到-0.84係啦。即係基本上如果係嗰個比例變化得好大咧，咁有機會嗰個啟示性就會比較大。係啦，咁但係係啦，呢個初步咁樣去分析啦，係啦。咁因為今日就先去到呢度先，係啦。咁我哋之後會出唔同嘅集數嘅，咁會喺即係會再分析好多唔同嘅 data 啦。咁就例如有可能南北水嗰啲分析啦，或者係其他用多少少 AI 啦，去分析翻一啲情緒方面啦，或者係一啲比較 unstructured 非結構性嘅資料係啦。咁我哋都可以運用到落去，同埋一啲 AI 嘅工作流，咁去點樣去做一啲分析。咁當然我哋唔係淨係集中喺投資股票嘅，咁我哋都會有一啲唔同嘅 AI 應用。如果大家喜歡今集嘅內容，麻煩俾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。你嘅支持會令到我哋有更加大嘅動力去製作高質素嘅影片。衷心感激，多謝大家。